我覺得就用個即係戰爭嘅概念嚟講咧，即係如果想打贏仗得兩樣嘢嘅啫，第一個戰術嘅問題，第二個戰略嘅問題啦。咁我覺得醫管局其實而家咧就有一樣嘢咧叫，即係佢咧個 supply 就 create 個 demand， 即係醫管局嘴住抱咧越嚟越多人上去，所以其實你話而家你哋再請多啲人咧，其實已經唔少㗎啦，已經加咗好多醫生落去啦。你一路加落去咧，你嘅越嚟越多人上去咧，其實咧都係未解決呢個問題嘅。我覺得其實最緊要就係醫管局應該 revisit 翻佢自己個 mission， 即係話究竟我嘅醫管局究竟需要做啲乜嘢嘢咧？係咪每一個人都要 provide 即係俾一個 first class 嘅 service 咧？咁嗱，我以前咧，我1974年就畢業㗎啦。嗰陣時咧，哇喺 QE 做嗰陣時咧，一個病房本來就50張床嘅啫，已經108張，真係㗎，可以好多嘅，好逼㗎。咁而家整得咁好，呢個係好嘅，我哋完全同意。但可能咧越嚟越多咧，好多未必需要嘅病嘅嘢咧，都慢慢加上。我哋可唔可以再 revisit 一下咧？因為如果係咁加啦，就算我請埋啲英聯邦醫生、北京協和醫院嘅醫生咧，都未必掂㗎。咁喺個另外一樣嘢方面嚟講，喺戰術方面嚟講咧，就而家個士氣咁低落咧，其實我覺得有好重要嘅問題就係話，如果醫療事故發生嘅時候咧，啲前線員工有冇一個公平嘅評核？嗱，我哋知道有陣時，如果醫生你係疏忽做咗錯嘢，咁應該賠錢啦，啱嘅。但係好多時嚟講咧，你話如果佢人手太多，佢好辛苦，佢都錯咗，嗱咁都係錯啦，係咪？但係有陣時唔係嘅喎，係因為咧根本上咧係做手術有陣時係會有啲錯，呢啲係做 complication 一個併發症。有陣時做完咧係會死嘅，人係會死嘅，但好多時啲病人咧都唔認同呢樣嘢，因為死親就一定係醫生唔啱啦。咁你對個員工嚟講咧，造成一個好唔公平同埋一個壓力。咁呢樣嘢最後咧個損失嘅都係個病人，因為個醫護嘅關係話出咗醫病嘅關係咧差咗之後咧，以後損失嘅咧都係個病人自己嘅啫。